今日係家姐生日，不過我記得爸爸話而家屋企冇錢，買蛋糕係浪費錢。點解我上個月生日有蛋糕嘅？家姐一定好難過，點解我有佢冇？不過佢咩都冇講。傑仔，點解仲未食飯啊？媽咪話我哋可以食飯，唔使等阿爸喎。家姐，你快啲過嚟坐啊！我有啲嘢俾你啊！咩啊？懶神秘咁。嗱，家姐生日快樂！呢個就係你嘅生日蛋糕啦，同埋啲火光就係你嘅生日蠟燭。哇！有蛋糕啊！俾我噶，多謝你啊，傑仔。哦，原來你攞咗阿爸嘅打火機啦，攞嚟做蠟燭啊！哎呀，鬼馬你，但係我好中意啊！多謝你啊，細佬。不過呢，打火機等陣快啲放翻原位喎，如果俾阿爸知道，又會鬧我哋噶啦。哦，知啦，家姐，我從來都冇見過你有蛋糕，你成日都話唔介意，不過我唔中意你咁樣啊！快啲許願啦，吹打火機啦！仔仔由細到大都好貼心咯，佢兩個感情由細到大又咁好，唉，最衰就係我呢個做媽咪嘅，咩都做唔到，又俾唔到你兩個咁好嘅生活。多謝你啊，傑仔，我好開心啊！呢個係我收過最正最感動嘅生日禮物啊！你哋兩個咁懂事，阿女啊，你會唔會怪媽咪連個生日蛋糕都冇買俾你啩？爸爸，你翻咗嚟啊？媽咪係咪爸爸翻咗嚟啊？爸爸，你翻咗嚟啦！噓，我哋咩都冇做過啊，爸爸。喂，做咩熄晒啲燈啊？喺度搞咩啊？喂，仲整張凳喺度，喂，爭啲撲死我啊！喂，阿傑，你揸住我個打火機做咩？邊個叫你喐我啲嘢㗎？我只係想幫家姐慶祝。慶祝？慶咩祝啊？一個女仔人家，學咩人哋慶祝生日啊？啊，你阿媽都冇出聲，你插咩嘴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咁樣啦，個女生日一年得一次啫嘛。喂，你識咩啊你？男孩子先係我重點栽培嘅，女仔始終都係潑出去嘅水，都係附屬品嚟嘅啫。爸爸，你唔好咁講啦，唔好咁講家姐啊！一個要講，真係啊！我唔係附屬品啊，我都係你嘅女嚟噶，我哋係你生噶。啊，你仲駁嘴？你而家食我嘅住我嘅，啊，仲喺度教壞細佬喎！唔係啊，爸爸係我啊，對唔住啊，家姐冇錯，係我自己想幫佢過生日噶，係我攞嘅打火機。唔好啦，你唔好再對小朋友咁樣啊！
教壞晒細佬，係咪周身痕啊？你今日係咪要打一餐啊？佢哋得10幾歲，人哋識互相扶持，你唔好教人打人啦。你咁樣淨識做呢啲咩咩？你仲話我識做啲咩？我日日咁辛苦啊，喺出邊揾食啊，養家。你問我做過啲乜嘢？唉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冇打！你個衰婆啊，唔係咁嘅意思，咁係咩意思啊？睇見你我都火都嚟埋啊！真係，爸爸冇打媽咪啊！我會好乖，我會聽晒你話啦，求下你啊！你唔好再打媽咪，阿爸停手啊！停手啊！衰婆，你同我聽住，我而家要同你離婚，我要帶小傑走啊！睇下你哋兩母女冇咗我點樣生活，同我鬥咩話？離婚？我一直盡心盡力，捱生捱死照顧好呢頭家喎。我做咗啲咩啊？點解你要咁殘忍對我哋兩母女啊？唉，我日日啊咁早翻嚟，你哋都未瞓，你都未瞓醒我就出去，跟住放工翻嚟你哋都瞓晒啦。根本就係你哋有你哋生活，我有我自己生活。我點解要白白養你哋啊？唉，我冇咁多閒錢啊，養晒你哋幾個。唉，我要帶小傑走，你哋兩母女想點就點啦。咩叫帶小傑走啊？你憑咩淨係揀細佬啊？咁我呢？咁阿媽點啊？拋棄我哋咁話啦喎！哎呀，你識乜嘢啊？小傑係男嘅，都叫有出息啊！唉，你同你阿媽留低都冇用啦。有錢我哋一家人，冇錢我哋乜都唔係啊！唔得啊！我求下你唔好走啊！唔好帶小傑走，唔好抌低我同媽咪啊！阿爸，對唔住啊！我錯，我叩頭認錯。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帶小傑走，我求下你啊！係啊，你哋唔好嘈生晒啦！呢個唔係揀唔揀嘅問題，係現實啊！而家你阿媽都冇出聲，證明佢都認同我啦。呢間屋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媽咪啊，你出句聲啦！你點解唔講嘢？唔通你真係打算咩都唔做，由阿爸一個人做決定咩？點解你可以眼白白咁睇住阿爸帶小傑走啊？咁我哋點算啊？點解你唔反抗啊？點解你要咁耐啊？家姐，不如我同你調換啦，我留低陪媽咪，你跟爸爸啦。點解會搞成咁樣啊？我都係啱啱唔好啊！阿傑啊，你亂噏啲咩？佢係女仔嚟噶嘛，養佢已經蝕晒大本噶啦。上次啊，佢幫我啊搬啲貨仔啊，整到手指都斷埋，唉，冇鬼用，我仲要蝕埋醫藥費，唉，讓我蝕本貨，唉，仲要係跛嘅。家姐，你仲有我啊！我哋講好咗噶嘛，我哋唔會抌低對方噶。你唔好喺度講風涼說話。由細到大，你要乜有乜，做咩對阿爸撐腰，連生日蛋糕啊都有得揀口味。我呢，自從啊你出咗世之後，我再冇慶祝過生日。而家就連講嘢嘅資格都冇，日日俾老豆話我蝕本貨食塞米。張子傑都係因為你啊！你好乞人憎啊！你走啊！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我家姐，原來喺你心入邊，我係咁黑你憎噶。唉，小傑，唔好再喺度阿支阿咗啦。唉，我哋走啦。家姐，我哋走啦。以後咧唔會再有人響度黑你憎噶啦。
小玲啊，依家得翻我哋兩個啦，阿媽聽日就會搵工搵錢吓，你唔好緊張。媽咪，唔使急吓。點解你咩都唔講，咩都唔做啊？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對唔住啊。空气里都是你的痕迹和气息，双手心有些勉强和委屈，早已经别轻易让泪流的过程有声音，我怕我放弃，假装轻松的语气，我弄丢了你，独自在原地，我们的过去已经回不去，命运这道题本就没有逻辑，偏要找相爱的证据，曾经都爱得太用力，我弄丢了你，怪我不小心，你会在哪里被别人拾起，沿途的风景路过已是万幸，别让错过成了默契，成了我们最后的结局。陳總揾我啊？Lena， 呢份係呢幾個月嘅銷售數據啊，你睇下，你啲業績，差過 Coco 10%喎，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啊？你已經跟咗我10年㗎喎，近排嘅業績咁差，喂，點搞啊你？我最睇好你㗎喎，點解你會俾 Coco 爬頭㗎？仲有啊 ，Coco 啊，佢呢嘅東南亞 project 想要多啲資金，你搞成咁，我諗我會批咯。吓，咪住先 ，Coco 呢嘅東南亞 project，個 project 明明係我個 team 嘅 Maggie 跟開嘅喎，幾時變咗 Coco 㗎？哦，唔怪得知話我業績差啦，原來東南亞單嘢計咗 Coco 嗰邊係嘛？咪住先，唔係喎。咁你前排放假啊嘛，個客無端端上嚟公司，咁啊情急之下叫 Coco 幫手 present 啦。個客又 buy 喎，跟住佢指定仲話要 Coco 跟添。喂，咁我冇計嘅喎。咁你都要事先通知我噶，師傅。究竟你有冇放我在眼內噶？咁你又有冇將我呢個師傅放喺眼內啊？次次同你講親嘢，你都成個炮竹咁樣，嗶哩吧啦咁樣嘅，成日同我唱反調，冇嚟規矩嘅啦。而家唔知嘅人以為間公司係你先係老闆喎，你。你好啊，陳總，係咪你叫我啊？哎呀 ，Nana， 你又喺度嘅？我啱啱頭先喺門口咧，都聽到你喺度講我喎，係咪講緊東南亞單嘢啊？
如果係你唔使多謝我嘅嗰日呢，我都係臨時 present 俾個客。好彩我喺度啫。如果唔係啊，我諗張單都去咗第二間公司咯。你咩歪理嚟㗎？哼，唔好話你乘虛而入，想截我糊。咩截糊咁難聽啊？你都未叫糊，同埋個客聽完我 present 之後，都話要指定要我去 follow 喎。咁冇計啦。其實你又係嘅，有時你同個客溝通嘅技巧咁 out，要跟貼啲。有時要反省下同個客相處之道㗎嘛，點樣氹個客開心喎。你唔好咁得戚啊！職場講嘅係結果，唔係過程啊！我點同個客溝通，唔需要你嚟教我啊！想領功係嘛？咪出聲咯，唔需要搞咁多花神嘅。不過都要先問下你自己夠唔夠 quality 咯。喂，你話邊個唔夠 quality 啊？你係咪忘記咗？其實我同你同一個職級㗎。你啊，唔好成日以為自己有陳總撐腰就可以目中無人喎。喂呀，陳總啊，你睇下佢啊，又喺度大蝦細啦。我師傅陳總之所以咁睇得起我，當初一手提拔我，今時今日可以成為佢嘅左右手，都係全憑我嘅實力。20年嚟為咗公司撲心撲命，你算得咩啫？啱啱入嚟公司冇幾年就想爬我頭坐我位，發夢就有你份啦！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啊！可以一手提拔你嘅人，都可以一手將你推冧。睇下你得值得幾耐？喂，好啦，你哋兩個唔好嘈啊！Anna，你出翻去先啦，喂，我有嘢揾阿 Coco 傾。Coco 坐低先。呢個 Lena 真係越嚟越放肆，唔將我放喺眼內啊！我帶佢入公司教咗咁多嘢，佢而家有毛有翼，越嚟越唔當我呢個師傅存在喎。能力，佢係有嘅。話晒佢都跟咗我咁耐，但係呢，就越嚟越自把自為。唔知啊，啲人以為佢先係老總啊！佢好似唔記得咗，係我俾機會佢上位，佢先有今日啫。咪係咯，陳總，頭先啊，居然仲喺你面前啊，喺度鬧我啊，仲咁放肆啊，擺明啊就喺度挑戰緊你嘅底線啦。佢啊，而家講嘢啊，成日當正自己係老闆娘咁啊，其他部門嘅主管啊，對佢都好不滿啊，話佢越級啊，好多嘢都冇通過你做就私自決定啊，仲公私不分啊，仲話你縱容佢添喎。雖然當初我好欣賞佢嘅，性格又直率，做事又果斷。咁佢辦事效率係有嘅，佢一個人啊可以頂10個人噶。但係佢咁多 power 都唔係一件好事。而家越嚟越多閒言閒語，睇嚟我呢個時候都應該要坐下佢嘅銳氣啊，俾佢知道邊個先至係主人。係啦，不過呢啲嘢唔使你自己親自出手嘅。我啊，其實啊已經有 ABCDEFG plans 噶啦，就係等陳總理俾signal我啫嘛。你想要咩 plan 啊？哇，你已經諗好晒啦，咁醒目得唔得噶？唉，好啦，頭先你唔好嬲啦，我哋去食飯啊嘛。你請嘅喎，我要腳拍。
潮中的戀愛幾百種，為何必須手拖手示眾？我帶你走，坐我車，若外界這麼擠擁，如前方70里，轉角有另一幅天空。穿過一線光，海到世間的對岸，撞下你，撞下我，撞下鏡裏看看，還未跑通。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。無人認出車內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實存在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異彩。啊，秘書 Gloria，你叫阿 Coco 同阿 Lena 入嚟開會啊。陳總，早晨。入嚟啊。早晨啊，陳總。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唉，阿 Lena，你台灣嘅 project 咧，會計部嗰邊咧話條數有啲問題喎，話你啲 budget 超咗成8萬，跟住咧仲話你私自調動咗啲資金喎，你要唔要講下點解啊？咩啊？睇過？哦，條數claim emergency fund啊嘛，邊有先至調動資金啫？以前遇到類似咁嘅 case 都係調動啲 emergency fund，跟住內部調動做調整噶啦。我跟足晒程序噶噃，嗱 memo 同埋會議記錄都喺晒度咯，唔係而家先同我講有問題係嘛？係咩？咁呢啲超支嘅原料報價啦，同埋外包商嘅合約啦，呢啲有咩嚟㗎嚇？你用嗰幾間公司價錢比市面上貴咗3倍喎，仲話你中飽咗私囊嚇，跟住從中牟利喎，要 commission 喎嚇？你當公司開善堂㗎？仲有啊，陳總，仲有公司啊匿名舉報啊，Lena 話佢濫用職權啊，威脅下屬，強迫佢哋開 OT 添啊！喂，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陳總，你識咗我咁多年，我為人處事點樣你最清楚。我 Lena 張一定唔會做出啲咁嘅嘢，一定係俾人屈，俾人扇，屈我食死貓啊！唉，咁而家搞到咁，Lena，你暫時放下假先啦，等我哋內部調查下先。手上嘅 project 你全部俾阿 Coco follow 一下。喂，師傅，你咁即係唔信我啫？當初你話無論發生咩事，你都會一直撐我嘅噃。但係而家全部文件擺晒喺我面前，我要點信你啊 Lena？ 係啊，我講過係會撐你噶，但係並唔代表連你做錯事我都盲撐你噶嘛。呢度係公司啊，你估公園啊？玩泥沙啊？你估吓？而家董事局嗰邊要我俾個交代佢。總之咩事我都會公事公辦，我唔想再俾人話我偏私啊，就咁決定啊。師傅，我冇啊，我冇咁做啊。我諗喺公司你叫翻我陳生好啲。唉，你哋出翻去啊，散會。Lena， 你令我太失望。
每次唔開心，我都會翻嚟舊街坊呢度食碗雲吞麵，回味下以前啲古早味道。大大話話都已經20年啦，依然係以前熟悉嘅味道。請問你係咪張智霖啊？你係？家姐，真係你啊，家姐！我啊，你細佬啊，小傑啊，揾翻你實在太好啦！自從我出咗嚟社會做工之後咧，就四圍打探你同媽咪嘅消息。點知你又搬咗啦，電話都換埋。我記得我哋細個好中意食呢度嘅雲吞麵噶，有太多我哋嘅回憶啦。而家我都周不時可以翻嚟食雲吞麵，希望有一日可以喺度撞翻你。哦，原來係你揾我哋做咩啊？想同我示威，想睇我同媽咪點樣折墮，話你同嗰個衰老豆依然生活得好好，風生水起，要我羨慕你哋係咪？放心，我同媽咪過得好好。我而家係上市公司嘅 marketing director， 要乜有乜。不過呢啲都同你哋冇關啊。唔係啊，家姐，唔係啊，我預翻嚟係想同你講，我而家出咗社會做工啊，我有能力養你同媽咪啦。我而家係政府福利社做心理輔導師啊，鐵飯碗嚟噶。如果當時有得揀，我一定唔會同爸爸走。我真係好想同你哋一齊生活噶。心理輔導，你跟住嗰個衰人唔係有大把前途嘅咩？區一個心理輔導師就想養我同媽咪啊？有冇好似我咁要乜有乜啊？阿張生，你冇咁天真啊！之前屋企冇錢，而家唔同晒噶啦。我已經畢咗業，搵到份有意義嘅工，我識得賺錢啦。我唔會成為你哋嘅負擔噶。我而家可以同你哋一齊住，一家團聚，好似以前咁開開心心。家姐，不如我哋……你唔好再叫我做家姐啊！我都係習慣人哋叫我做 Lena。你唔好話我唔點醒你啊！好多嘢呢，唔係話你想點就點。你同嗰衰人所帶俾我同媽咪嘅傷害，你以為三言兩語就可以抹走嘅咩？唔係啊，我只係想盡我做細佬、做仔嘅責任，照顧你同媽咪。阿爸咧幾個月前已經退咗休啦，而家都係我孭頭家噶。家姐，你俾我照顧埋你哋啦，我相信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爸爸應該都會好想同你哋。邊個同你一家人啊？你唔好講得咁偉大啊！哦，我知啦，學個衰人話齋，有錢就一家人啊嘛。你恃住我而家有錢，想同我一家人係咪？如意算盤打得幾響啊！家姐唔係咁噶，我冇咁諗過啊。不如你俾個電話我啊，我會證明俾你睇我係真心㗎。唔使啦，我哋冇咁嘅必要來往啊！你哋唔好再嚟打攪我哋啦。漆黑裏尋覓昨天的記憶，懇請你留下徘徊在這裏。幾多話我未有講，再沒法講，對不起。如果可以忘掉痛苦的記憶，不必去強裝。Say that I'm alright，牽掛像永未結疤，望你能回家。My love，
失去的軀殼隨年月瓦解，渴想的快樂卻已沒法再現。我心很累，似即將缺氧，難關總要撐太崩潰。神請你給我勇氣，才能安心的接受失去。惶恐或失落絕望，如何縫合這悲痛傷口？沒信心可以再前進，麻醉藥亦無法醫治。I just need some time. These little scars will be fine. 我一對手仍在戰鬥，再牽強也嘗試去忘成過往。太多傷痕，太多的刺痛，情感怎去徹底收起？神請你給我勇氣，才能安心的接受失去。惶恐或失落絕望，如何縫合這悲痛傷口？負重傷的我在前進，麻醉藥已無法醫治。Sometimes we just need more time. These little scars will be fine. 阿傑咁遲返嘅，又喺度同啲低層人士互訴心中情啊？你估而家做電台節目咩？你一個男人淨係坐喺度聽人倒垃圾，唉，人哋俾幾多錢你啊？一個鐘10蚊定1蚊啊？爸爸，我已經同你講過好多次，我未為咗錢先做呢份工，至少我而家有份正當職業，同埋我真係好希望可以幫下啲人。我個個月有交完俾你咪夠咯。唉，廢話，男人冇錢啊，你連放個屁都冇資格啊！我今朝咧睇到新聞，見到你家姐上咗電視做訪問。你睇下你家姐啊，而家咩身份啊？佢係上市公司嘅 marketing director 啊。你咧，唉，屈喺呢個鬼地方，同人講心靈，講你個屁。哦，不如試下搵下你家姐啦，接我哋過去住，咪唔使煩住你咯。唉，我見到電視播出嘅時候啊，我嗱嗱聲去佢間公司度搵佢。唉，點知個 secure 又唔俾我入。唉，而家有錢有毛有翼啦，連阿爸都唔認啦。我最近撞到家姐，有同佢講我好想一家人團聚。我哋再俾多啲時間家姐諗一諗啊！俾時間？邊有咁多時間啊？唉，你表甜咪我，咪仲快？唉，嘥鬼氣！我都知你係冇一件事做得成噶啦，唉，我真係好後悔啊！當年冇帶走你家姐，原來你先係嗰個蝕本貨啊！係啊，我係冇家姐咁叻啊，咁本事啊，賺到咁多錢啊！不過我唔係冇用啊，我只係揀咗第二條路啫。你唔好成日攞我同家姐比啦，得唔得啊？
它可使你成家。山邊的鮮花多姿多彩，你愛過它，很跟你回家。你怕硬幣很石馬，偏偏需要它。何時才捱完寒酸的身世？你如何換季？冇冷氣要靠爛破風扇代替。請在200尺空間發揮，但願別逼到下世。要兩路安居需要實際。我有野心升職在上位，找新界，誰能避免講錢？錢難錢缺錢不可以。我需要新生活為孩子，還天天洗腦聽了豪宅廣告千次。Money 能鼓舞大志 ，Money 會一世相依。勤勞賣力照顧老闆，故意加班放棄了玩。金睛火眼關注金價，只要美滿。憑財理大哪裏算參？到處兼職放棄午餐，休息不計多與少，財路夠多可當老闆。講錢難到可天賜，看指數飆升百定良醫。誰清高不說錢難錢可本道公詞，Oh money 誰都說願意。Money 寧願靠你去開始。爭多一點，炒多一點，追多一點，債多。李婆婆，你嚟咗啦！你今日嘅精神好好喎，我見到你真係好開心啊！李婆婆，你入嚟至講啦，唔好企喺門口啦。嚟啦，慢慢行入嚟。我叫佢助手拎杯水俾你飲先。等等啊，李婆婆，你坐喺度啦。婆婆你好啊，慢慢坐啊，飲啖水先啦。點解婆婆好似心事重重咁嘅？係婆婆。仔啊，你次次都冇收費。同婆婆傾偈，開解婆婆，傑仔你咁做係好蝕底噶。唔會啊，李婆婆，我唔覺得陪你傾偈係蝕本喎。況且我啲客都唔多，難得婆婆肯每個禮拜嚟搵我，幫我解下悶。我個女啊離開咗我，移民咗，留返我一個喺香港。好彩有你，我先唔會覺得咁孤單。我就當你係我半個仔噶啦，你就係太善良啦，同我傾偈賺唔到我啲咩錢噶。你繼續咁會吃虧一輩子噶。婆婆咁大年紀，知道呢個世界好多豺狼噶。婆婆，你估係童話故事小紅帽咩？身邊邊會有咁多豺狼啊？我見到佢哋咧就掹晒啲狼毛，俾婆婆做冷衫。我成日聽你講話織啲冷衫俾
聽咗成幾年咯，又話有拉眼巾，拉緊得提筋，幾時先有貨啊？係喎，我要趕住去買六合彩啦，就快收鋪啦，人哋。我頭先買咗一張，見完你之後有靈感，而家又想補飛，追多張。今次嘅六合彩頭獎都有成1000萬港幣，中咗之後，我希望可以去美國見翻個女，請埋你去美國又點話呢？好啦好啦，李婆婆，你慢慢行，小心啊！祝你心想事成，拜拜啦。咦？地下呢張紙係咩嚟㗎？睇下先。哦，係婆婆嘅六合彩彩券。等我幫佢收埋先啦，下次見到佢再俾翻佢。中六合彩先係大件事啊！喂，今日1000萬六合彩開獎啦，等我開大聲啲先。我中咗咪唔使再黐埋你度咯。唉，你份糧都唔夠我食一餐啊！唉，做人做到你咁失敗，我真係睇錯。有錢係咪真係咩都搞得掂？有錢嘅話，爸爸會唔會對我好啲咧？唔會當我係廢柴咁踩。家姐咧，會唔會睇得起我啊？重新接受我呢個細佬，到時我哋一家人咪可以開開心心、齊齊整整團聚咯。唉，唔同你個豬餅講啦，開啦！唉，而家開啦。睇下先，3號，跟住33，哇，38，唉，9號，唉，7號，唉，全部都唔係我啲 number，唉，嘥氣啊真係。咦？啲 number 咁熟嘅？唔通我睇下執翻嗰張李婆婆嘅彩券先。頭先爸爸話3、33、38、9同埋7，李婆婆中咗，李婆婆中咗。咪住先。如果我俾翻你婆婆，阿爸會繼續鬧我嘅，家姐唔會認我嘅。如果我 keep 咗，我咪可以翻身咯。我由細到大，一直忍讓，今次應該係上天俾我嘅翻身機會。況且咧，你婆婆嘅年紀咁大，都係自己一個人啦，佢要咁大筆錢都冇用啦，俾我就唔同啦，係咯，我都可以用呢筆錢照顧你婆婆噶。其實我咁做都係為咗你婆婆着想啫，我都唔係為咗自己，係咪啊？對唔住啊，你婆婆。咦，係我助手 Maggie 喎。喂 Maggie， 查成點啊？吓 Coco 搵人做假賬嚟屈我，外包商都係佢個人，匿名員工集體舉報都係佢安排嘅。嗰日見到 Coco 同外包商陳總佢哋一齊食飯 ？What？
啊，好，我明啦。咁你而家將啲資料 send 俾我。仲有咩？下個禮拜開董事局會議，冇收到消息嘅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今次做得好好啊。仲有咩發現，我哋再聯絡啊。拜拜。What？ 我以為淨係 Coco 搞嘅鬼，竟然連師傅都有份，點解嘅？Coco 就話想上位爬我頭啫，陳總佢咪以為我想挑戰佢地位係話？簡直荒謬！董事會，等我 call 下董事會成員羅伯章。平時陳總同佢嘴唔啱 key 啊，而 Uncle Robert 平時又咁照顧我，只要我出馬，佢應該會應承。而家佢係我翻身嘅最後機會，我嘅王牌。當然仲有憑我自己嘅實力。我要俾佢知道，我Lena張行得正企得正，佢哋想推冧我冇咁容易。大家好啊！今日趁呢個董事會未開始之前，我想同大家宣布一啲公司內部嘅人事調動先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將會有全新嘅核心團隊啊！好啦，介紹一下先。前排俾我發現到公司有位高級管理層嘅員工，因為佢個人嘅問題行歪咗條路，搞到公司謠言滿天飛。為咗公司嘅名譽，我不得不作出取捨啦。由今日開始，講得幾感人啊！但係真正走歪路嘅人唔係我，係你啊，陳總。係你處於妒忌一個各方面比你優秀能幹嘅員工，令你覺得地位受到威脅，而處處將我貶低。我呢個綠茶，你想頂我位，想踢我出局？各位董事，各位同事，今日我喺度，除咗要為自己辯護，還自己一個清白之外，同時我想喺大家面前揭穿陳月寵呢個老狐狸啊！我手上有晒佢同 Coco 啲資料同埋證據，仲有一啲勁爆嘢，而家就 send 俾大家。喂，Lena， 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呢個董事局冇邀請你出席噶，麻煩你出翻去先啦，唔好阻住大家開會啊！咩啊，師傅，你驚啊？心虛啊？咁做唔敢認啊！職場上邊冇講情分，係要講實力同埋證據。你教我嘅，你唔記得咗啦？睇過，呢啲咩嚟噶？2張 Coco 自拍嘅相，就係你所謂嘅證據同埋資料啊 ？Lena， 你癲夠未啊？咩話？自拍照 ？Maggie， 你換咗我資料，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各位，等我嚟繼續頭先未講完嘅嘢啦。我喺度鄭重同大家宣布，我全新嘅核心團隊，由今日開始 ，Maggie 將會成為我哋公司嘅營業部經理 ，Coco 就係我哋新嘅 Marketing Director， 而 Lena 張，本來呢，我都想低調處理呢件事嘅，估唔到你今日自己走上嚟。Coco， 你同 Lena 交接埋啲工作，叫保安睇住佢執嘢走。Lena， 其實呢，我都好認同你係一個好優秀、好出色、好能幹嘅員工。不過可惜啊，呢啲都係成為歷史啦。你知唔知點解你今日會失敗？你又知唔知點解今日
董事會見唔到幫你嗰個 Uncle Robert 啊。既然你都走啦，我就唔怕話俾你知啦。佢全家點解突然之間去咗旅行呢？其實咪就係佢老婆咯，3兩下手段就俾我搞掂咗啦。你搞掂 Robert 張都冇用㗎。原來一切都係你哋設嘅局，包括今日董事會，係你特登叫 Maggie 放風聲俾我知嘅。我居然咁失策，中晒你哋嘅計。又係你講嘅，商場如戰場，個個都係為咗自己嘅利益着想噶啦。爾虞我詐，邊個有價值，咪邊個留低咯。你唔係唔記得我嗰日喺陳總辦公室同你講，可以成就你嘅人，其實都可以整死你嘅。你執好嘢就好行啦。Secure， 幫我睇住張小姐出門口。人性嘅醜惡，以為只有 TVB 劇集先睇到，估唔到竟然咁唔好彩發生喺我身上。呢個世界無他嘅，利益行頭啊嘛。10年啊，我同師傅10年嘅師徒情分同信任，竟然衰俾一個成日喺佢身邊出出咁轉，中意詐嗲撒嬌耍手段挑撥離間嘅女人。冇實力嘅人先驚人拍佢頭。啲同事眼紅我針對我都唔緊要，最令我大跌眼鏡嘅係我嘅得力助手 Maggie， 為咗升職搏上位，竟然出賣我背叛我。當初係我可憐佢，俾其他部門主管蝦，先留佢喺我身邊。而家佢竟然同 Coco 佢哋企同一陣線嚟對付我，累我喺董事局當住咁多董事面前出醜。10年以嚟，我咁辛苦建立嘅事業，咁就冇咗。我好唔甘心啊！睇住你啊，你哋實有報應㗎。媽咪，點解仲未食飯嘅？我等住你返嚟一齊食啊嘛！你細時都話過你唔中意一個人食飯噶嘛？咦，今日放工比平時早喎，我煮咗你最中意嘅麻油雞啊！快啲食咗，早啲休息啊！咦，你冇嚟精神嘅，係咪好攰啊？我冇嘢啊。呢排公司有啲嘢煩咁咯，我冇事啊，我仲頂得住啊。唉，我唔係問你呢啲啊，我淨係想問你攰唔攰？嗱，其他人呢，淨係睇到你飛得幾高幾遠嘅時候，媽咪只係想關心你飛得攰唔攰啫嘛。媽咪，點解我做咗咁多嘢，努力付出咗咁多，但係
到頭你嘅結果都係一樣，好似翻原點咁，咩都冇。我覺得我自己好失敗啊！傻女，你唔係咩都冇，你仲有我啊嘛！嗱，你係我最中意、最愛錫嘅乖女嚟噶，媽咪最了解你啦。就算成個世界唔係企喺你嗰邊，你仲有我啊嘛！媽咪永遠支持你噶。我一直以為呢，只要我夠努力、夠堅強，做到好成績出嚟，所有人都會尊重我、認同我。不過原來現實社會係咁殘酷嘅，冇人真係會在乎你有幾辛苦，佢哋只會喺你跌低嘅時候笑你，仲踩多你幾腳。乖啦，唔好喊啊！嗱，我哋依家喺自己屋企，你唔使扮堅強噶啦，做翻你自己。你做嘢咁辛苦，為咗啲乜嘢呢？係咪你想改變？你唔想俾命運擺布啊嘛？我知道我以前幫唔到你，俾唔到咩你，要你受咁多委屈。媽咪呢，唯一可以俾你嘅就係成為你嘅避風港嚟噶。媽咪，我冇咗份工啊！我用咗10年嘅時間打返你嘅江山，我而家咩都冇，徹底咁輸晒。我覺得我而家好失敗，好迷茫，都唔知點算好。我係咪真係唔值得擁有呢一切？所以上天先唔俾我。傻女，點會咁講啫？嗱，我哋做人呢，都要學識點樣去輸啊嘛，冇人會次次贏噶。嗱，最緊要呢，喺呢個輸嘅過程中呢，我哋學到堅強，唔好放棄。嗱，份工冇咗，咪當自己放長假咯，係咪？我哋東家唔打，打西家咯。嗱，子玲啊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無論遇到咩挫折呢，無論輸定贏呢，你永遠都喺媽咪心目中係擺第一嘅叻女，知唔知啊？媽咪，對唔住啊，我以前咁話你，有時候發你脾氣，你唔會嬲我嘅可？以前幾時啊？我都唔記得咯，傻女。我哋兩母女邊有隔夜仇噶，係咪？媽咪，乖。看住時間，別再讓它流浪。從前我太適應悲傷，你的出現在無意中，卻深深撼動我。一起走着，沒說什麼，心是滿足的。這個世界隨時就要崩塌，我沒有其他的願望。假如明天將消失了，趁現在我愛着，只想記得被你抱着，溫熱的感受。Love's beautiful, so beautiful。我失去過，更珍惜擁有。多慶幸我是我，被你深愛的我，緊緊牽住的手，不要放手，永遠守護我。Love's beautiful。
封闭的风，我很快乐，你会了解我。我不会再哭泣，是因为我相信我们勇敢的爱着，每秒钟都能成为一生的美丽。婆婆，婆婆你醒啦？你覺得點啊？婆婆，你聽唔聽我講嘢啊？婆婆，係咪傑仔嚟咗啊？我係咪瞓咗好耐？係啊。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婆婆，我哋而家喺醫院啊。今朝你喺我 office 門口暈咗，係我哋送你入醫院噶。婆婆你覺得點啊？仲有冇頭暈啊？我揾咗成晚嗰張彩票，唔知塞咗喺邊，揾到好心急，跟住我今朝就急急腳想揾你，問你有冇拎到張彩票，或者我心慌得滯，行得又急，突然覺得頭暈暈，跌咗落地。係啊，傑仔，我想問下你啊，我嗰張彩票有冇喺你嗰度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喺你嗰度啊？你快啲同我講啦！冇啊，冇啊，唔喺我呢度啊！我真係冇彩票噶，真噶，我邊會有彩票啫？婆婆唔緊要啦，你下一期再買，唔好咁心急。你而家要好好休息啊！係啦，李婆婆，我呢度有幾張大佛航空公司嘅現金券，夠你買幾十張機票去搵你個女啦。我又唔中意旅行，不如我送幾張俾你啊。其實你想中彩票，都係想搵翻你個女啫。而家唔使擔心啦，有咁多機票同埋現金券，最緊要你要好好休息，唔好再擔心啲咩彩票嘅事啦。哇，咁點得啊？好多謝你啊！我等咗咁多年，終於有機票搵我個女咯，唔使再掛住中唔中六合彩咯。有咁多大佛現金券，傑仔，你嘅人真係好善良，都話婆婆冇睇錯人噶啦。婆婆而家冇頭暈啊，你睇我幾精神？你叫我扎扎跳，放紙鷂都中得啊！好啦，婆婆，你快啲休息下先啦，我遲啲再嚟搵你。是昨天相裏漂浮，花園裏笑着情深幽，當思憶倒流，縱是平庸得像我，如小小天使你懷內佔有。我去找之所看千走，到那支雪漸厚，過我有點承受，全也是你兩手，無聲卻在背
是本率當牽手，到那枝樹漸厚，到我有點成就，盡也是你雙手，默默在我身後，能贏盡多少豐收，遍踏地球，難及在你身邊。Lena， 咦？估唔到喺呢度又再撞返嚟，咁都啱嘅，我都想揾你傾下。哦，傑仔，乜咁啱嘅？要唔要一齊食碗雲吞麵？你最近點啊？睇你成個人都唔同晒，衣着品味又變咗，爭啲嘢唔出嚟添。唔好再叫我傑仔啦，你叫我 Aaron 啦。果然係有啲錢，你睇我嘅眼光都唔同晒。係啊，而家我有錢啦，仲可以投資你間公司添，俾你做大股東又點話啫？而家我有冇資格同你做翻一家人啊？錢、權利，唉，我曾經都以為錢同埋權利係最重要嘅，點知到頭來，唉，哇，靚啊！以前嗰個巴巴閉閉、目中無人嘅氣勢去咗邊啊？我而家啲錢多到砰砰聲啊！需要嘅咪隨時出聲咯，1000幾10萬，完全冇問題，你肯開把口就得啦。我已經唔再係你嗰個戇居窮細佬啦。如果我哋今日相遇係想好好地食碗雲吞麵嘅，我無任歡迎。但係如果今日你想同我講，或者強調你而家幾有錢呢？我諗唔使啦。錢同埋權利根本唔可以衡量一個人嘅價值。根本呢個世界有錢就大晒啦，冇錢連呼吸啊都嫌你嘈啊！係家姐你張智霖教我噶，有錢就有身份地位咯，唔會再俾人睇死睇衰啊！真正嘅贏係唔驚自己曾經輸過，要失去先懂得咩叫最珍貴。而家對我嚟講，最珍貴、最有價值嘅，莫過於親人嘅關懷同埋認同，咁就夠啦。哇 ，Lena 你變咗，你而家講嘢嘅方式咧，好似以前嘅傻仔張子傑一樣。呢個唔係我想睇到嘅你啊！雲吞麵，我而家冇胃口食啦。你幾時冇錢開飯就 call 我啦，走啦。好，乖仔，咦，你終於翻嚟啦！而家發咗達，搬咗出去，用錢搭你老豆啦，就唔想翻嚟睇下你老豆咯喎。唔錯喎，而家西裝筆挺，終於似翻個人咯喎。爸爸，今朝你打電話留言俾我，話你頭暈，
叫我嚟睇你。你身體點啊？你有啲咩需要啊？我打俾你咁多次都唔接我電話，咪耍啲手段咁咯。需要梗係有啦，我辛苦咗咁多年提拔你，你而家終於發咗達，係咪應該敬老下，攞翻幾百萬等我養下路，係咪應該先？你淨係識得收，識得用，你有冇諗過問下我啊？點解我會突然咁多錢噶？你完全都唔關心我背後發生啲咩事，我真係唔明啊！你係咪冇當過我係你嘅仔啊？乖仔，你而家咁多錢，你啲錢唔通真係靠你啲實力賺翻嚟嘅咩？你嗰份糧啊，奀雞鼻屎咁大把，你邊樣咁有本事啊？咁短時間儲到咁多錢啊？唔理你搶定係偷啊，總之有錢就得啦。你有今日啊，係我當年選擇咗你咋。如果我當年揀咗你家姐，你早就唔一樣啦。我一路守住你呢個冇出息嘅，而家終於等到啦，你係咪應該孝順下我先？所以咧，喺你眼中啊，你從來都唔會 care 我覺得點，覺得開心定唔開心。你只會話我冇用，只會叫我快啲讀書畢業賺錢養家養埋你。你完全唔明我嘅心有幾痛，為咗錢我去偷去搶，甚至做埋啲衰嘢去殺人啊！你係咪一樣都唔 care 啊？你根本就冇當過我係你個仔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有錢咪就係阿爸嘅乖仔咯。快啲去銀行轉翻50萬俾我先。你而家有錢就巴巴閉閉啦，講嘢都大聲咗，唔將我阿爸放喺眼內啦。由今日開始，我1蚊都唔會再俾你啊！我唔會再俾你日日打電話要錢，唔會再俾你話我冇用，我唔會再俾你當我係人肉 ATM。你要點你就自己去搞啦。喂，你講咩啊，衰仔？喂，你唔好走住啊！喂，俾錢我先。我之後話知你死啊，我都唔會留你噶啦。你唔好拉住我啊！你快啲放手啊！你個死仔巴！喂，想走？喂，你未俾錢我啊！喂，你放開我啊！血啊！哇！阿仔，我流咗好多血啊！我而家個頭好痛啊！傑仔，快啲 call 白車！阿爸，你仲將個頭啊！你流咗好多血啊！你冇嚇我，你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我要打999，我部電話咧，咪住先。阿爸如果消失咗，佢仲會日日打你要錢咩？冇啦，講我冇用，唔使啦，煩我唔會再啦，再冇人當我係人肉 ATM 噶。阿傑，點解你仲唔打999啊？哇！我真係好鬼痛啊！你想攞我條命咩，衰仔啊？係啊，全部都係因為你啊！以前係，而家都係你鬧走媽咪同家姐嘅，係你拆散我哋屋企嘅。你當初點解要帶我走啊？你知唔知咧？呢幾十年咧，跟住你生活，我每一日我都過得好孤單，好辛苦。乖仔，我好痛啊！
傑仔，救下爸爸！你一次又係咁，兩次又係咁。你有需求嘅時候，我就係你嘅乖仔啊！好啊，你眼中有錢啫嘛，我以後咪燒多啲俾你咯，我會燒俾你噶，好快啊，好快啊！你等下啦，等多20分鐘，我就叫白車，我哋一齊各自等啊！阿仔啊，我知錯噶啦，成日諗住啲錢，係阿爸拆散咗呢頭家，你救下阿爸啦！我竟然第一次聽到你話自己有錯啊！你唔單止要同我講啊，你仲同埋家姐同埋媽咪講啊。不過咧，已經太遲啦，所有嘢都翻唔到轉頭啦。你放過我啦！我唞唔到氣啦，唞唔到氣啊！爸爸，喂，999啊！我阿爸啱啱跌咗落地啊，佢冚親個頭，流咗好多血，佢而家昏迷咗，你哋可唔可以快啲嚟救佢啊？我嘅地址係佛山邨8號。輪迴塵間的人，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。蒼天慷慨你一盞路燈，給傷痛引導超脫往來生，又再等分岔的走馬路，翻看人生，大概超出命運。多少的往事總給抱憾驗證，將灑脫在心內幽禁，留在這歸冬月台共振。輪迴塵間的人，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。還未斷的根，求誰來悲憫？仍頑固埋首往後行。滄桑的聲線哼起了南音，響起牽掛種種際事餘溫，未結束，偏偏起了一支最後沒明日的舞。輪迴塵間的人，揮之不能，徘徊來生的往生。還未斷的根，求誰來悲憫？仍為抹不開的細塵相緊。輪迴塵間的人，今生可能度化纏繞的
半生，隨落葉生根，無用來悲憤，回望在多少遺憾中抱到的眾生，才覺已得到福音。你哋阿伯走啦，雖然佢之前做咗好多事，但我心入邊仍然係扯住嚟痛噶。媽咪唔好咁啦，係呢傑仔，聽講話你而家籌備緊開新公司喎，就嚟做老闆，成個人都唔同晒。人會變，你都變咗唔少啦。係啦，以前總係覺得只要靠自己搏命向上爬，有咗金錢同埋名利就可以天不怕地不怕，但係到頭來都係俾人利用出賣，直至到冇晒價值嘅時候，就俾人過橋抽板，一腳踢開。我一直都以為你唔會冧低，你一直都係我好仰慕嘅家姐，點解而家反而需要人照顧啊？喺屋企休息嘅呢段日子，我諗通咗好多嘢，亦都體會到媽咪嘅支持同埋照顧係一件好幸福嘅事。以前我一味顧住揾錢，忽略咗身邊最重要嘅屋企人。好彩上天呢，而家俾機會我彌補。而家諗翻，嗰啲唔係叫堅強，係叫孤獨。你而家講呢啲係想點啊？你上次話過唔想再同我聯絡嘅，而家先至話最重要係屋企人。我明啦，兜咗咁大個圈，係咪因為你而家見到我發咗達，先至諗翻起要認翻我呢個細佬啊？邊個諗住你啲錢啫？我只係唔忍心見到你變到好似我以前咁啊！我好掛住以前嗰個善良、單純，會為人着想，會為咗幫我慶祝生日而偷偷地拎咗阿爸嘅打火機嘅細佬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講啦，已經係好耐以前嘅事啦。我而家只係知道咧，善良係換唔到尊重同埋關心噶，咪多得我啲屋企人咯，口聲聲話好愛你啊，好支持你啊，用所謂嘅愛做藉口，跟住咧慢慢咁揸乾你，直到你咩都冇得剩。我開竅啦！我而家咧最愛只有自己啊！傑仔，我哋唔係貪你嘅錢啊，從來都冇，以後都唔會。我真係驚你唔當我哋係一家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好驚啊！只要我一伸出手咧，屋企人又會變成你攞錢嘅羊。我唔係你哋嘅人肉 ATM 啊！啱啱走咗一個，而家又嚟兩個。我知，我真係明噶。你有咁嘅諗法，我唔會怪你，因為我以前都係一樣。我一直以你為目標，
好努力咁學你點樣做嘅有錢人，咁成功賺大錢，唔使靠人。而家我做到啦，你反而講呢啲唔重要？你有冇諗過我啊？咁我點啊？你究竟想我點啊？我而家冇晒目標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傑仔啊，我哋真係好想幫你噶，不如我哋俾個機會大家，呢個係我電話號碼，等你諗通咗，隨時搵我同媽。你而家先至話要俾我電話？電話我唔要啦，已經發生咗太多事，我真係唔知，我哋仲可唔可以再做翻一家人？Hello Yuki， 你好啊，坐啦。Hello 小傑，你好啊！你喺中環嘅呢間新 office 好靚啊！你搬咗嚟一個月，我今日第一次上嚟。你仲記唔記得我着緊呢件冷衫啊？係你幾年前第一次見我嘅時候講過，呢件冷衫好似有一段歷史，係我媽咪留俾我㗎。我梗係記得啦，你次次嚟搵我做心理輔導，都着住呢件冷衫。我哋識咗咁多年，初搵你傾嘅時候，已經係唔多覺嘅 office 輔導嚟，嗰度連冷氣都冇，邊住呢度啊？咁靚咁大。我仲記得嗰陣時你講，我哋係互相治療嘅病人。我有時着住呢件冷衫，仲可以感覺到媽咪喺我身邊。Yuki 啊，其實我哋傾咗都幾年啦，今次已經係你第49次提到呢件冷衫啦。你有冇意識到咧？每一次你入嚟着住佢，每一次話題，最終都會翻到你媽咪身上。我冇辦法放低，佢走得太突然。我覺得嗰日我應該早啲翻屋企。我知你好掛住你媽咪，好責備自己冇為媽咪付出過啲咩。不過如果你係嚟呢度一次又一次咁懲罰自己，咁我想講，由今日開始呢段對話唔再係免費噶啦。你係講你要收費？你唔係話過我哋已經變咗可以做交心嘅朋友咩？我係一名專業心理輔導師，我嘅時間、知識同埋精力係有價值噶。過去2年，我係出於好心，免費幫助你。不過呢份善良唔係無限。每次同你傾完偈，我感覺我釋放咗一啲掛住媽咪嘅情緒。我依家日日着住媽咪啲衫，當佢喺我身邊陪住我。從來冇一個人好似你咁了解我嘅故事。你以前講過你會陪我走過呢段路噶。係啊，係走過，唔係原地踏步，唔係無限 loop 住懷舊同埋懺悔。Yuki， 呢種唔係證明你對媽咪有幾愛，係自我懲罰。咁你要我點啊？我點都放唔低。你係唔敢放低，你只係想繼續逃避，唔想面對任何嘢。Yuki， 你要開始面對嘅係，你要點對自己嘅生活負責。點解你今日講啲嘢咁冷血噶？我以前熟悉嘅小傑去咗邊？
你換咗間大 office， 連人都變埋。你而家有兩個選擇，繼續着住呢件冷衫，俾錢我繼續聽你講落去啦。一係由今日開始，冇再着住呢件冷衫 ，move on with your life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。我搬咗新 office 咧，客都多咗，時間有限嘅，啲收費我會叫助理 send 俾你啦。小傑，如果我哋之間所有回憶都必須有個價，咁我寧願唔留，因為唔係所有感情都可以用金錢去衡量。咪住先，你冷靜聽我講，我只係想換個模式，俾個合理嘅模式啫。你改變嘅唔係模式，係心。你開始覺得連朋友都應該為時間埋單，你已經唔再係當初嗰個講聽我講話唔需要理由嘅小傑啊！等陣唔好走住，你聽埋我講先啦。走咗啦，所有人都走晒啦，而家連 Yuki 都走埋，佢走咗，點解我心咁痛嘅？係咪佢哋全部都講得啱呢？感情、親情，甚至知己，唔應該有個價。原來我先至係將所有人都變成我嘅人肉 ATM 嗰個，我唔要變成好似爸爸咁嘅樣啊！写不出未来，擦不掉过去。有关你的回忆，只能用相片记录你。岁月了不曾怜你，你总将持有老去。可能天使不在人间，是你替我遮挡风雨。妈妈，我想你了。妈妈，我给你写了一封信。告诉你我长大了，不用再担心。妈妈，现在的我不再哭泣，我知道你会像星星陪我前行。妈妈，我给你写了一封信，我们共尝过心跳，就不会分离。妈妈，我也会步入婚姻，看看我的孩子像我，又像你。咦？點解前面嘅蛋糕店咁嘈嘅？阿女，你喺蛋糕店門口睇咗啲蛋糕好耐啊，不如我哋返屋企啦。媽咪啊，我今年真係又冇生日蛋糕啊！阿女，唔好扭計啦，我哋下次再買好唔好啊？媽咪仲要交呢個月嘅房租，交咗房租之後，剩低啲錢應該唔夠買生日蛋糕啦。唉，你舊年都係咁樣講，我唔要再當打火機係生日蛋糕嘅蠟燭啦，我真係好想要嗰個士多啤梨生日蛋糕啊！小朋友，不如我送個蛋糕俾你啊！你係咪中意呢個蛋糕啊？哇！叔叔真係要送俾我啊！不過媽咪話過呢，唔可以隨便接受陌生人嘅禮物噶。等我問咗媽咪先。媽咪，叔叔話要送呢個蛋糕俾我啊，得唔得啊？可以啦，please。先生，我哋點可以要你咁破費啊？我哋之前都冇見過，
點好意思無啦啦收你嘅生日蛋糕啊？唔緊要，舉手之勞啫。我見佢頭先冇蛋糕嘅樣，好傷心，攬埋晒口面，有啲似我以前家姐冇生日蛋糕嘅樣添。我哋以前細嘅個屋企好窮，家姐從來都冇收過任何生日蛋糕。而家就當我還我家姐一個心願啦。咁多謝晒啊，先生，你真係好好人啊！好人一定會有好報㗎。好多謝你啊！我個女咁大，都係第一次收到生日蛋糕咋。你睇下佢幾開心吓。阿女，你呢啲快啲同叔叔講多謝啊！好嘢好嘢，有蛋糕食啦！多謝叔叔。冇放棄心，我見佢而家咁開心，咩都值得啦。其實呢個感覺好耐都冇啦。我細個嗰時竟然偷咗爸爸嘅打火機，當住係生日蛋糕嘅蠟燭送俾家姐。家姐嗰日真係好開心。不過我而家諗翻起，我覺得我好傻。邊會傻啊？你咁細個已經識照顧你家姐嘅感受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咁而家你同家姐嘅感情一定好好啦。如果阿女有個咁識諗嘅細佬就好啦。我同家姐而家，媽咪，我哋快啲返屋企吹蠟燭食蛋糕啦！我好肚餓啊，我好想快啲食啊！喂，食妹，好啦，我哋返屋企啦，再見啦，先生，祝你同屋企人過得越嚟越好。哦，咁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呢位太太你好啊，你冷靜啲，坐低慢慢講。我明明只係想俾家人覺得好啲，我啲仔女話要我賺錢嘅，話我好忙，冇時間陪佢哋。我一手湊大兩個仔女，佢哋仲想點啊？我俾錢佢哋仲唔夠啊？我仲要攞啲咩俾佢哋啊？你俾咗錢，不過換唔到尊重同埋愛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有咗咁多錢，算得係咩？Aaron，你咩意思啊？我曾經執過一張彩票，嗰張彩票改變咗我嘅人生，錢我係多咗，不過同一時間我都失去咗好多好多嘢。我俾咗我爸爸錢，我以為佢會認同我，結果佢只係問我攞錢，冇一句問候，冇一句你過得好嗎？原來唔通我嘅仔女都係一樣咁諗，要我多啲關心佢哋？我哋都係用緊我哋以為正確嘅方法去愛，以為有錢就可以解決所有問題。而家我變到連自己都覺得陌生。我希望我嘅分享可以幫到你。我應該知你講咩㗎，好多謝你啊 Aaron。唔使客氣，拜拜。哇，女啊，哇！呢碗雲吞麵真係好正啊，幾十年嚟味道從來都未變過啊！阿女，冇顧住食嘢啦。
同阿媽講幾句啦。小心辣啊！唔好意思，我流晒口水添。媽咪啊，快啲趁熱食啊！咦，傑仔喎，傑仔咁啱嘅，又會喺度撞到你嘅。快啲過嚟一齊坐啦！我哋好耐都冇一家人一齊食嘢啦。係，hello，好啊。媽咪，傑仔咧都成日嚟幫襯噶，之前我喺度撞過佢幾次添。阿媽今日啊話突然間想食呢間雲吞麵喎，咁嘈到我冇晒符。傑仔啊，今晚竟然喺度撞到你喎，真係有緣啫！我都今晚突然間我好掛住呢度嘅雲吞麵。傑仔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哋細個嗰時啊，阿媽會帶你同家姐嚟呢度食雲吞麵啊。你呢，次次仲話唔食入邊啲蝦，我同家姐呢，次次一齊撩晒啲雲吞入邊嘅蝦出嚟啊！我依家諗起呢個畫面都會想笑啊。其實阿媽知道你係特登揀俾家姐食噶嘛，係咪？我記得啦，同媽咪家姐喺呢度食麵，係我細個我覺得最開心嘅時候。我知道每次都係因為爸爸飲醉酒，返到屋企想搵我哋出氣，打媽咪，打家姐。我同家姐都好驚噶。媽咪為咗保護我哋，先帶我哋走入呢度食雲吞麵。呢度咧就好似另一個世界，冇爸爸鬧，冇爸爸打，好平靜，得我哋三個。之後爸爸帶咗我走，我好唔開心，好掛住你哋，好多次，我都特登翻轉頭想搵翻你哋，想叫你哋帶我走。不過我知媽咪好辛苦養頭家，我唔想再加重你嘅負擔。其實我頭先已經見到你哋坐喺度，但係我喺門口咧企咗好耐，我都唔敢推開門入嚟。媽咪，我做錯咗好多嘢，係咪已經冇得翻轉頭？我驚你哋會睇唔起我。細佬，其實家姐都有錯嘅。嗰陣時咧，我潛意識將自己嘅痛苦投射喺你身上，講啲好難聽嘅說話。諗翻轉頭，其實我同你都係一樣，承受緊阿爸嘅偏愛、唔公平嘅對待，同埋佢帶俾呢頭家嘅沉重。我哋兩個都係俾阿爸長期打壓嘅受害者。我之前見到你變到好似我以前咁咧，眼前只有名利同埋金錢，其實我都好心痛同埋內疚噶。家姐想同你講對唔住。而家咧，我唔使下下都要證明自己俾人睇，生活反而覺得輕鬆咗，同埋開心咗好多。係啦，子玲子傑啊，阿媽希望你哋咧唔好留住舊傷痕咧，咁辛苦嘅活落去啊！過去咗啲嘢咧，我哋改變唔到噶啦。但係之後咧，想點行，完全係睇我哋依家點決定噶。對我嚟講，最多嘅錢都唔及你哋兩姊弟可以坐喺我面前，齊齊整整、開開心心嘅食餐飯。唉，其實人生咧，好似呢碗湯咁樣，再靚嘅料咧，都一定要慢慢煲，千祈唔可以心急噶。味道唔啱咧，我哋就慢慢教到佢啱。咁重點咧就係每晚咧記得媽咪喺屋企幫你哋兩個煲定啲靚湯。其實咁多年嚟咧，
媽咪次次都係煮咗夠我哋3個人嘅湯㗎。我期盼呢，有一日細佬你會突然間出現喺門口，我哋3個人又可以開開心心一齊食飯飲湯，就好似以前咁樣啦。哦，唔怪得知成日都逼我飲2碗湯啦。以後傑仔份湯呢，等佢自己飲翻啊。細佬啊，你要好好記住，你唔係孤單一個人，有我同媽咪一直都會做你後盾噶。係啦，傑仔，媽咪從來冇怪過你噶，我只係驚你 miss 咗條翻屋企嘅路嘛。你哋都肚餓啦，快啲食，快啲食，我哋仲有大把時間再慢慢傾下。我應承你哋，我哋以後3個人一定要3個人開開心心一齊食飯。係啦，記住我哋一家人嚟噶。咁除咗我同家姐開心之外呢，媽咪都希望你一定要俾自己開開心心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媽咪、家姐，食飯啦。係食麵啊！傻仔你，係喎，快啲食飯啦，食飯啦！哎呀，食麵啊！多謝兒童健康成長中心邀請我做今日嘅 guest speaker。我想分享一個我自己嘅故事。我以前有個客，每次嚟都着住佢媽咪留俾佢嘅衫。佢話嗰個係佢對媽咪嘅懺悔同埋思念。當時我真係見到件冷衫好殘舊，見唔到嗰份餘溫。愛的餘溫。最後我為咗錢放棄咗個客。佢離開嗰時同我講，唔係所有感情都可以用金錢去衡量。呢句說話喺我心入邊狠狠咁插咗一刀。嗰一刻我先至發覺，原來金錢係換返我身邊最愛最親嘅人。多謝大家。哇！今日嘅演講好多人嚟捧場喎，總算講完都鬆一口氣。我而家成個人輕鬆晒，冇晒負擔。Hello， 雪傑 Yuki， 你今日講嘅嗰個客戶，我覺得有啲似我。Yuki 真係你啊！你嚟咗，我第一次冇見你着住件冷衫喎。我本來係經過，見到海報，冇諗到會遇到你。講真，你依家比以前更似一個心理輔導師。其實我哋最後一次傾偈之後，你講嘅嘢，我反覆諗咗好多。嗰件冷衫只不過係一件對媽咪悔疚嘅代替品。我諗依家媽咪最想見到嘅係我好好生活落去。上次我哋傾完偈之後，你講過嘅嘢，我一路都放喺心入邊。原來嗰件毛衣只係你對媽咪嘅思念同埋寄託。你今日冇再着，代表你真係放低咗。我見到你而家咁嘅樣，成個人輕鬆晒，
開心晒，我真係好感動。其實最令我失望嘅唔係你開始收費，而係你嗰一刻嘅眼神，好似講我哋之間所有溫暖，只係值嗰幾張銀紙。Yuki， 你願唔願意我哋唔做客戶，我哋重新做返朋友？咁你請我食10碗千年車仔麵先啦。好啊，冇問題，我哋行啦。好多謝大家，聽咗陪我哋聽咗呢個廣播劇啦。首先我要多謝今次真係用咗好多心機啦，同埋時間啦。我要多謝